嗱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帶你哋睇一套獨棟大別墅啊！總共4層嘅獨棟大別墅，地上3層，地下1層 ，total 350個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獨棟大別墅啦。建築面積310個方，實際使用面積超過500個方啊！嗱，呢度就1樓你嘅私家車庫位，咁我哋而家入去望望。嚟，咁我哋一齊入去呢間別墅望一望。咁1樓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玄關位噶，咁入嚟呢邊啊，有個洗手間。呢邊就係樓梯上2樓嘅，呢個就係電梯位，呢個位置就落去負1樓噶啦。睇翻1樓啦，1樓主要以會客為主，所以呢度可以擺個10人位，10人位嘅餐位都係足夠嘅。睇翻個廚房啊，哇，夠晒闊落啊，你10個廚師幫你煮飯。OK， 呢度就係生活露台，平時可以打開通風。咁睇翻呢邊就係一個細花園、側花園。嚟，我哋睇翻個客廳啊，個客廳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客廳咧就連接翻個後花園啊！哇，你睇下呢個後花園，成200個方咁大啊！呢個後花園燒烤開 party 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落去負1樓嘅樓梯，亦都係負1樓嘅一個天井位置。咁我哋而家落去負1樓望望。嚟，咁我哋而家嚟翻負1樓望望。負1樓呢個位置咧做一個酒窖位嘅，咁可以約翻啲3-5知己喺度傾偈啦。咁呢邊就係電梯井啦，上翻去樓上1、2、3樓嘅。呢個就樓梯啦，咁呢邊咧就有個寶寶房啦，係啦，就你嘅工人房，你嘅工人房都有埋廁所嘅，同埋呢個清潔露台。咁睇翻負1樓呢度，呢個位置仲有個洗手間，呢邊仲有間房。如果係啲 friend 飲醉咗，直頭掉佢過嚟呢度，唔使上樓。咁我哋而家去2樓望望，嗱，咁我哋而家上翻2樓望望。2樓呢一個位置係一個客廳位，坐喺呢度睇電視都唔會騷擾到樓上樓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你嘅少爺房啦，少爺房都係帶獨立嘅衣帽間同埋陶瓷。咁我哋少爺房嘅對面咧就係你嘅長輩房啦，長輩房一樣係有埋衣帽間啦同埋陶瓷嘅。咁長輩房呢度咧仲連接埋個露台嘅。露台望出去個景都唔差嘅，咁我哋而家上翻去3樓你嘅房間望一望。嚟，咁我哋嚟到3樓總裁你間房望一望啦。呢個位置可以擺翻你嘅一啲私人收藏啦。呢度就係總裁你間房啦。哇，夠晒大啊！擺張2米大床都仲有咁多空間，你睇下。呢邊就係一個超大嘅浴缸。哇，呢個洗手間真係不得了，做乜都得喺入邊。呢度仲有埋個小露台，平時喺度煲下煙仔。呢邊就係你太太嘅獨立私人大衣帽間啦。咁對面呢度仲有個40平嘅天台露台。哇，你睇下呢一套4層大別墅 ，total 350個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朋友仔評論區留言攞資料。